咁頭先咧，我哋已經咧學咗點樣去sign up 我哋嘅 Scratch account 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咧去認識下呢個 Scratch 呢個平台咯。咁 Scratch 入邊咧，你一入到去咧就有唔同嘅 project 咧可以俾我哋參考下嘅。咁我哋咧舉個例子，譬如我入到嚟呢一度，咁咧呢度有唔同嘅遊戲啦，或者 Scratch 咧，我哋可以睇下嘅、望下嘅。咁如果佢係遊戲，我哋甚至乎可以咧試下玩嘅添。咁我舉個例子啦，我入嚟呢個 Pac-Man，咁入到嚟之後咧，佢就教我啦。原來我用咧嗰啲方向鍵咧，我就可以操控咗嗰個 Pac-Man 噶啦。咁綠色旗咧喺 Scratch 入邊咧就係開始啦，紅色咧就係結束。咁呢度有個掣喎，咁就係咧有時候我哋覺得可能呢個熒光幕咧太細啦，睇得唔清楚喎。咁我想咧放大嚟玩或者放大嚟睇，咁我就可以入到嚟呢一度。咁入到嚟之後咧就可以開始啦。我可以嘗試操控佢。如果我掂到佢嘅話咧，即係代表我輸咗啦。咁我可以出翻去啦。跟住咧，我可以咧撳呢個星星咧去 bookmark 咗咧呢一個遊戲。而我撳呢個心心咧，就話俾個作者聽我好中意你呢個遊戲啊，甚至乎我可以俾 comment 佢話俾佢知你呢個遊戲真係好好玩，或者俾一啲唔同嘅意見佢啦。咁我哋而家咧望下，我哋如果想建立一個 Scratch，我哋嘅係應該要點樣做咯喎？咁我哋入到嚟之後咧，咁我咧就會首先去呢個地球嘅位置咧，去揀選我想要嘅操控語言，譬如英文啦、簡體中文啦，或者咧繁體中文。咁我咧習慣咧就用繁體中文嘅。咁入到嚟之後咧，發現呢度咧有唔同嘅部分喎，例如呢一個位啦，就係我可以打我個 project 個名啦，係 testing。好啦。咁呢度就係檔案啦，我可以開新嘅檔案啦、儲存檔案啦、upload 啦，或者 download 咗我哋嘅 Scratch 去電腦添。有編輯啦，有唔同嘅秘訣啦，你都可以咧去學習嘅喎。咁呢一啲咧就係我哋嘅角色會用到嘅，譬如我複製我嘅角色啦、刪除我嘅角色啦、放大我嘅角色啦，或者咧縮小我嘅角色都可以嘅。咁咪望到呢一度啦，哇，好大個嘅地方喎！究竟呢度係咩嚟嘅咧？灰色一片，咁原來呢個咧係程式嘅執行區。咁我哋只要咧將呢啲程式嘅積木咧拉過嚟咧，咁我哋嘅角色咧就會跟住我哋嘅程式咧去行每一步噶啦。咁一陣我哋都會做一個示範嘅。咁然後我哋又望下先，我哋個背景咧好似好單調咁喎，白色。咁我哋可唔可以改變我哋個背景咧？咁其實係可以嘅。咁我哋可以去選擇背景啦，畫新背景啦。上傳或者 upload 我哋想自己要嘅背景都得嘅，咁我就中意去佢個背景範例庫裏邊揀住唔同嘅背景。咁咧我就會揀呢個 XY 坐標。咁點解我會揀呢個坐標咧？咁我想話俾大家知咧，原來我哋想控制 Scratch 裏邊嘅角色咧，我哋都係要靠到坐標話俾佢哋知移動嘅方向嘅。咁 X 軸咧就係由左至右啦，由-240去到正240。Y 軸咧就由上而下，由-180去到正180嘅。咁一陣我哋都會示範下點樣可以咧靠呢啲坐標咧令到我哋嘅角色去移動喎。咁我哋入到嚟之後咧，咁我哋本身嘅背景咧就係白色一片啦。咁我而家就加多咗一個背景啦。咁雖然咧佢係一個 default 嘅背景啦，但係我都可以咧自己去畫一啲圖案啦，加一啲線條啦、形狀啦、文字啦，或者咧加啲顏色落去嘅。咁譬如我舉個例做示範啦。同埋呢個加咗個粉紅色咧，佢呢一邊咧就即刻可以顯示到㗎啦，個顯示區嗰度。呢一度我想要另外一隻色。好啦，咁我可以令到佢咧更加靚喎。好啦，咁我咧完成咗之後咧，咁我亦都可以咧再加入唔同想要嘅背景都可以嘅。咁你可以我喺呢個範例庫裏邊加插啦，或者自己畫都可以嘅。你亦都可以為你個背景加啲聲音嘅效果啦。咁我哋可以去呢度聲音檔裏邊咧加插咧唔同嘅聲音喎。舉啲例子俾大家睇下啦。咁你都可以揀選唔同你想要嘅一啲聲音嘅效果。好，咁我哋咧嚟到呢一度之後咧，咁
我哋咧凡係每逢唔同嘅背景啦，或者唔同嘅角色咧，都有屬於佢哋自己嘅程式執行碼嘅。咁所以當我哋咧拉呢啲程式執行嘅方塊鍵嘅時候咧，我哋都要留心究竟我哋咧而家係控制緊邊一樣嘢喎。咁我舉個例子啦，譬如我想控制咧我哋呢一隻 Scratch Cat 嘅移動咧，咁我哋要望清楚呢個執行區係咪一個 Scratch Cat 喺度啦。咁如果我想新增另外一啲角色嘅，咁我可以去呢個資料庫嗰度啦，揀選自己想要嘅角色。例如我想加個恐龍，咁咧喺呢個執行區呢度咧就會變成恐龍噶啦。咁即係話，如果我喺呢個執行區裏邊加插呢啲程式嘅話咧，我只有控制呢個恐龍。但係如果我撳一下呢個 Scratch Cat 咧，咁我就係控制緊佢嘅。咁我舉個例子咯喎，當呢一支綠色旗仔點一下嘅時候咧，我呢隻 Scratch Cat 咧就會向前行200步。好啦，咁我又想控制下恐龍喎。咁如果我當撳一下支旗嘅時候，我想恐龍移去我想要佢去嘅坐標，譬如我想佢喺1秒之內移動到 x-100 y-100嘅位置，咁即係呢一個位啦。咁我哋而家睇下佢哋係咪可以響個旗撳一下之後去到我哋所講嘅位置。你會見到佢真係向前行咗200步，而佢亦都係咧慢慢咧喺1秒之內移動到咧 x-100 同埋 y-100 呢一點嗰度喎。咁就係咁樣用噶啦，呢啲程式碼同坐標。咁其實咧唔同嘅程式咧仲有唔同嘅改變嘅。咁我哋咧一路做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慢慢咧去學習啦，或者去發掘一下唔同嘅程式有咩用途喎。咁咧最後咧，我亦都可以咧改變一下我嘅角色嘅造型嘅。例如我咧就唔想隻貓咧係橙色嘅，咁我想佢係一隻粉紅色嘅貓，咁我可以將佢改變啦。咁你都可以喺呢度即時睇到一個結果嘅。咁譬如恐龍啦，我想佢係一隻紅色嘅恐龍喎，咁我亦都可以咧揀選一個顏色，再做一個改變嘅咁樣。咁咧，如果我做完一個 Scratch 啦，當我假設我已經完成咗啦，咁咧我可以按呢一個分享嘅鍵咧，咁我就可以咧同其他人咧去分享噶啦。咁我亦都可以咧去 My Stuff 呢度啦，去望翻我做過嘅所有嘅 Scratch 添。如果我唔想要嘅，我可以刪除咗佢。咁如果我想睇翻或者修改翻入邊咧，我就會撳看看裡面啦。咁我就可以入翻嚟做修改噶啦。